大家好啊！我更新珊瑚乾日記啦，因為咧近排嗰個大轉變就係換翻盞新嘅維修好嘅嗰盞舊嘅燈，咁即係用翻以前嗰盞燈，但係咧以前嗰盞燈改裝咗之後換咗好多 UV 嘅燈珠，依家咧就換翻全部都係深藍色嘅燈珠。咁點解我會換翻盞舊燈咧？就係因為呢個綠貓骨咧，佢不斷咁樣由下邊咁樣白化上去啊！咁唔知咩事啦，我不斷咁樣慢慢提高嗰個光度咧，佢都好似冇反應啊，繼續慢慢咁白化，維持咗一兩個月，咁就嚟到大約係依家呢個狀態。但係咧，我不斷咁提高亮度嘅同時咧，呢一個迷你熒光腦咧，迷你老珊瑚咧，佢就不斷咁繁殖啊！咁其實佢嗰個狀態非常之好，非常之靚嘅。咁可能唔知點解平衡唔到啲光度啦，咁我決定咗用翻盞舊燈。咁但係啲發絲組就不斷咁樣爆發咯喎！依家因為完全控制唔到啊，好多發絲組啊！咁今日就決定咗買呢隻綠藍腳寄居蟹啊！影幾多影唔到？影到啦！藍腳寄居蟹，藍腳寄居蟹咧就有個好處嘅，佢嗰兩隻手仔咧就不斷咁樣係咁夾嗰啲窿窿罅罅嗰啲嘢食嘅，咁咧就會將嗰啲發絲組咧佢連根拔起嘅，咁係一個非常之好嘅一個除組嘅一個生物嚟嘅。之前唔買佢嘅原因咧，就其實係因為咧佢上網睇咗好多人都講話佢可能會踩過啲珊瑚或者拱冧啲珊瑚，但係咧我諗下，其實我幫呢啲珊瑚咧係唔驚佢拱冧嘅，咁因為呢啲咧喺成盤擺喺個沙底度，咁呢個直頭黐實咗喺個石度啦，咁呢兩棵都黐咗喺石度，咁另外呢個海葵佢其實就係點整佢都唔會離開個珊瑚，唔會離開嗰個活石㗎啦。除咗呢幾棵，但係呢幾棵咧好粗生嘅，所以我又唔驚佢拱冧喎。咁就決定咗買咗佢啦。咁佢哋就分工合作啦。咁呢個藍腳寄居蟹咧，就去清嗰啲窿窿罅罅嗰啲發絲組啦。而呢一個橙點古 B 就清石頭沙面上面嗰啲發絲組啦。細路好做咩啊？等陣啦，好快㗎啦。咁另外咧都買多咗一隻假綿羊蝦。咁依家個缸總數就有兩隻假綿羊蝦，一隻 BB 同埋一隻大隻。之前其實都係 BB， 不過依家養到佢變咗大隻。咁大隻呢啲咧就可以清啲啱啱生出嚟嘅發絲組啦。咁而呢一個綠藍腳寄居蟹咁就清啲窿窿罅罅嘅發絲組啦。咁成個缸依家就非常之好嘅一個清組嘅一個 clean up pool 啦。仲有嗰個就係呢個啦，呢個係食祖螺啦，成隻依家個趴咗喺度，喺個兜度。跟住仲有一隻金貝螺嘅喺後邊。睇下先，金貝螺唔係太影到添，咁就兩隻螺啦。係啦，咁就希望之後可以嗰個珊瑚嘅發絲組會減翻低，然之後缸嘅狀態就變翻靚啦。咁就今日嘅更新就係咁啦，拜拜。